都叫出咗海玩咗十幾次啦。第一次咧就能見到咁低嘅，但係咧又幾靚喎。今次仲唔係香港版嘅 Silent Hill 海上版本，見到個阿叔好 chill 咁樣喺度釣緊魚啦。雖然我唔知佢釣到啲乜翻嚟啦。究竟嗰日嘅能見度有幾差呢？呢個就係咧我爬去橋咀個碼頭離遠見到嘅情況啦。人生第一次覺得指南針係咁重要啊！不過跟住教練都唔會有啲咩問題出現嘅。望下好啦，我見到佢啲須會喐緊喎，生喎，你兜唔兜啊？唔兜啦，俾佢吓，真係少少電。其實嗰日橋咀啲水唔差啦，你望下都清㗎，雖然好凍。行完之後咧，發現佢原來係潮退嘅，好彩走得切，都唔好話真係好大浪。